大家晚上好啊！咁呢就同大家呢就分享咗兩餐嘅煲仔飯，咁啊兩種都接近啦，一個係排骨臘腸飯，一個係排骨臘鴨髀飯。咁今日呢，我就想同大家呢就分享一個其實就我覺得係應該最簡單同最大路嘅一個煲仔飯啊！咁就係鹹魚肉餅煲仔飯。咁當然我而家要整嘅呢，因為我要顧及到屋企人要食飯呢，咁所以我要整嘅呢就係煲仔飯嘅大佬就焗飯啦咁樣。咁我先介紹材料啦，嗱，咁就呢個係米啦，洗咗嘅米啦 ，OK， 洗咗嘅米嚇。咁跟住然之後，我已經調校好個水嘅份量啦。咁大家都記得㗎啦。咁我再強調一次，想最準嘅呢就係你用翻裝米筆米嗰個器具去量0.7至0.8就一定啱嘅。咁點解會有0.7至0.8嘅分別呢？0.7就對應一啲會出水嘅食物，譬如話肉餅，譬如話排骨，譬如話雞。咁呢就0.8呢就對應一啲唔會出水嘅食物，譬如話係臘味啦，譬如黃鱔啊呢一類啦 ，OK 得唔得嚇？咁就嗱簡單咗介紹呢個，咁當然鹹魚肉餅咁重中之重，咁梗係鹹魚啦嚇。咁我就切咗半條嘅啫，咁夠啊246，啱啱好一人2嚿嚇。咁切咗啲薑絲啦咁樣。咁鹹魚嗱，我值得咧就去介紹一下鹹魚，我哋要揀咩鹹魚？大家都知道嘅，一去到糧油鋪，去到海味鋪，哇！淨係鹹魚講緊都已經係10幾種嘅分別嚇，有梅香嚇，有實肉嚇，有淡口有鹹口嚇，跟住然之後又話有呢個係膠魚，有馬友啊，有紅衫嚇。紅衫有鹹魚喎，大家唔知唔知？紅衫鹹魚又好好食嘅，跟住仲有其他嘅款式嘅鹹魚，但係適合做煲仔飯嘅只有一種鹹魚 ，OK？ 呢個呢就係叫做牙滑，咁我今日買嘅呢就係淡口嘅牙滑。咁嗱，滑魚呢都有分好多種滑魚嘅，咁通常適合做煲仔飯嘅呢就係硬身嘅滑魚，咁佢呢就叫做牙滑 ，OK， 記住啦。下次去糧油鋪去買鹹魚嘅時候，你就同侍候婆講，你話喂，我嚟做煲仔飯嘅，有冇牙滑啊 ？OK， 牙滑呢就唔係好大條嘅啫，通常就我呢隻手掌呢，1隻半手掌到長。OK， 咁我而家呢就剁咗一半出嚟嘅啫，咁另外一半就可以食第二餐。OK， 記住咯喎，揀鹹魚都要有方法㗎。咁一如以往啦，咁我都會係加菜嘅。咁我菜我都講過好多次啦，我屋企食菜好犀利嘅。咁雖然話呢煲仔飯好似加咁多菜又唔係咁好，咁但係其實可以食油菜㗎嘛。咁上一條視頻呢個呢個係臘鴨髀排骨飯，我都教過大家點樣去渌油菜去青綠啲，好好食嘅。OK， 得唔得？咁一定有葱啦咁樣。喂，爭咗啲咩啊？鏡頭先頭睇唔到啲咩啊？哦，仲有個肉餅嚇，小弟地方淺窄，我相信大家住公屋都知道嚇，有即係個廚房有幾大㗎啦。咁呢，嗱呢個呢就撈好咗個肉餅嚟嘅，呢度哇講緊都差唔多有成11兩到啦。咁呢，撈肉餅嗰度其實好簡單嘅啫。咁之前我都發過視頻係教大家，即係同大家分享一下點樣去撈肉餅，可以令到佢又爽又滑嘅。OK， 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呢，可以喺下邊嘅留言區問我點樣整，或者翻睇翻我大概應該3個月前我發過一條視頻嘅，咁就係講緊就係點樣去撈肉餅嘅。OK， 嗱咁呢度前提呢，我就唔講咁多啦。咁因為我之前呢都做過綠菜心點樣可以令到佢翠綠嘅一個片段，咁所以呢，就大家麻煩翻睇翻上一條片臘鴨髀排骨飯嗰度呢，我有點樣綠菜心嘅。OK， 咁呢個部分我都 skip 咗佢啦。咁主要呢，等陣間呢，我就俾大家睇下呢嗰個效果係點樣，同埋中間嘅做法再 repeat 一次，即係中間做煲仔飯有咩要注意嘅地方。OK。
咁綠菜嗰部分，我本來呢，我就唔想即係嘥大家時間俾大家睇下嘅。咁但係我又覺得我就拍過一次啫嚇，為咗去證明呢，我個方法呢係 work 嘅 ，OK， 永遠唔會失手嘅。咁所以呢，我就再即係拍一次俾大家睇下點樣綠菜心。嗱，我先頭就講啦，就話上一條片呢就講啦即係一定要加呢個鹽、糖、雞粉同埋生油 ，OK。嗱，咁我而家唔加生油嘅，呢一次冇加生油，但係呢就有加呢個都有加生油，記錯咗，老人家唔好意思啊。咁就係鹽、糖、雞粉、生油4樣嘢，咁走去落去綠菜心，大家嗱睇下睇住啲菜心嘅，而家係咪好青綠啊？係咪啊？差唔多得噶咯喎，咁我再講解一次，點解落咗嗰啲嘢之後唔使學似職業廚房咁要落梳打粉都或者落鹼水都可以綠到佢咁青綠嘅呢？嗱，個原因呢，就係因為雞粉有酵素，糖係會特別能夠保持嗰個葉綠素嘅，所以呢兩樣嘢加埋一齊呢，就一定可以令到你青綠嘅。你加埋油呢，就更加青綠，鹽只不過係上味嘅啫，得唔得？即係話你4樣嘢裏邊，你就算唔落鹽，淨係落雞粉同糖，都可以係令到嗰啲菜呢係青綠嘅，得唔得？滾啦，咁我就熄火啦。好啦，嗱，咁大家記住咯喎，綠菜心或者係綠菜你想個青綠其實好簡單嘅啫。嗱，呢個鏡頭入邊呢，大家又睇到嗰個沙煲嘅特性啦，係咪啊？我話滾啦。嗰陣時都未大滾，而家熄咗火反而仲大滾。呢個呢就係煲仔嘅沙煲嘅特色嚟嘅，就係嗰個傳熱性啊，即係嗰個保存嗰個溫度呢係非常之理想嘅，非常之好嘅個效果。同埋呢就係佢嗰個導熱性呢就非常之差嘅，即係話呢，你開咗火之後好耐佢都未熱嘅，得唔得？呢個係煲仔嘅特性。咁如果你明白咗煲仔嘅特性之後呢，即係呢個砂鍋嘅特性之後呢，我一直強調嘅，其實你係唔需要攞其他嘅廚具，單淨係砂鍋，你已經可以玩到幾十至100樣菜式出嚟㗎啦。OK， 咁而且呢，一隻鑊到底，又煮飯又炒餸，哇正啊，真係，係嘛？嗱，大家可以睇下啲菜心，大家睇下啲菜心，青唔青綠啊？嗱，俾大家睇下，我冇花冇假㗎，記住啦，下次即係你除非話好強調，我又冇鹽又冇油即係嗰啲所謂嘅即係健康食療即係你唔好話所謂健康食療啦，其實就主要就一啲要練肌肉控制肌肉嘅能量嗰啲運動嘅運動員呢，就要食白十雞胸白十菜，咁就冇辦法啦。嗰個咁嘅情況之下，嗰啲菜你就好難去保持到個青綠嘅。OK， 但係如果純粹我哋一般人嘅即係飲食嘅話呢，你想保持菜嘅青綠，只要有4樣嘢，你就一定青綠㗎啦，唔使搞好多花巧嘅。記住要落咩鹽糖雞粉生油，4樣嘢裏邊鹽可以冇嘅。鹽主要嘅作用呢，就係加味嘅啫，增味嘅啫。OK， 主要就係雞粉同糖呢2樣嘢嘅作用，就令到嗰啲菜就可以青綠啦。OK， 得唔得？嗱，呢條片嘅 bonus 咁我因為咧呢個冬天咧，我會整好多煲仔菜煲仔飯嗰啲，咁咧就上一條片大家都見開豬油都用得七七八八啦，咁所以咧我就要重新再自己炸過啲豬油。點解要重新要自己要整豬油而唔係買翻嚟咧？雖然買翻嚟嘅純淨度咧就係高啲，不過咧嗰啲豬油第一就貴啦，第二就難買啦咁樣。咁嗱，而家咧呢條片呢個 bonus 咧就係教即係同大家分享下，即係點樣去整豬油啦。咁呢一啲咧就有豬肉檔買翻嚟嘅就係叫做係豬油渣、豬油膏唔係叫做豬油渣。咁嗱，而家咧就啱啱咧就我擺咗落去未滾嘅。咁嗱，通常買翻嚟咧，因為其實呢啲豬油膏喺邊度嚟咧？就係喺個腹腔入邊
嗰個排骨同埋腸之間嗰啲肥膏就叫做係豬油膏。OK， 咁通常咧啲豬肉台咧，佢一攞成隻豬翻嚟咧，佢一賣俾你之前，呢啲咧就要切走嘅。其實咧就下欄嘢嚟嘅。咁但係下欄嘢當中咧，其實都我成日都講噶，其實食物上咧好多下欄嘢係好好食嘅，即係好有作用嘅。咁嗱，我呢度買翻嚟咁大煲嗱一鍋啦嚇，咁咧其實我都講緊嘅係即係講緊嘅係5蚊雞咋，5蚊雞我可以整一大餐豬油，抵唔抵啊？係咪抵過你買翻嚟嗰啲豬油？嗱，買翻嚟嗰豬油咧，我知道5公斤咧要差唔多300蚊嘅，咁我呢一度咧已經整到差唔多1公斤出嚟㗎啦。OK， 即係1升出嚟㗎啦。OK， 得唔得？好啦，嗱，咁大家睇到嘅表面我咪有一粒粒嘅，咁係乜嘢嚟嘅咧？就係我嘅秘密武器我成日用嘅青花椒。咁有咩作用咧？因為其實咧，我先頭都解釋咗啦，就係嗰啲排骨腹腔入邊嗰啲肥膏，就叫做豬油膏。咁咧，其實佢都幾酥下嘅，比一般嘅豬肉都要酥嘅。咁我哋要令到佢純淨一啲，我哋必須要辟酥咁辟酥有兩個手段嘅。第一個嗱，而家我咧就要烚佢啦。第二個手段咧就係我要添加一啲譬如胡椒啊、譬如花椒啊呢一類可以辟腥嘅辟酥嘅呢個香料落去，得唔得？咁嗱，而家咧我就稍為煮熟佢，跟住再攤翻凍佢咧，我就攞慢火就炸佢，記住係慢火喎。嗱，炸豬油咧一定唔可以係猛火嘅，一定係慢火嘅，慢慢炸佢，慢慢等佢逼佢嗰啲油出嚟。OK， 得唔得？我即係又冇話特登開個視頻去，即係開條片去講點樣炸豬油啦。咁我呢度簡單講一下咧，就係炸豬油咧，大概係嗱呢一個咁嘅份量大概你落600至到800 ml 嘅唔係800 ml係800 cc 嘅油，跟住之後炸啱啱好咧，就將呢個豬油膏咧就冚過面，即係啱啱夠放晒落去，咁就 OK 㗎啦，得唔得？跟住然之後慢火炸大概15至20分鐘就 OK 㗎啦。咁至於大家如果真係喺屋企嘗試嘅，咁你自己試下調節嗰個火嘅溫度。我通常係閂最細火15分鐘到至到20分鐘到，咁就 OK 㗎啦。明唔明白？呢個係呢條片嘅 bonus 咁好多嘢咧就要自己慢慢去即係去理解去嘗試嘅。我成日都咁講OK， 嗱，咁我唔講咁多啦，都唔阻大家時間啦。咁呢個開始滾啦。咁我通常滾幾耐咧？滾5到10分鐘到，即係能夠煮熟佢等佢將嗰啲污糟水咧，即係嗰啲血水嗰啲嘢咧，污糟嘢整晒出嚟。然之後嗰啲香料咧，嗰啲白胡椒又好，青花椒都好，令到佢咧就冇咁酥，咁就 OK 㗎啦。主要咁樣烚，主要個原因就喺呢一度，得唔得？主要個功效好啦，咁又唔阻大家，等陣間咧落米嗰陣時我再開機好啦，嗱大家，咁我而家咧就開始落米啦咁洗咗嗰啲米放晒落去個煲嗰度啦，跟住然之後咧就加已經係計好嘅水嘅份量啦講過好多次我就唔再講啦總之加水落去啦。咁咧就抹翻平佢，抹翻平啲水佢，唔係抹翻平啲米佢OK， 嗱咁搞掂啦。好，跟住就開火，咁記住係大火喎。咁咪幾耐咧？馬標1、2、3、4、5分鐘，大火5分鐘，收最細火。咁收火嘅時候呢，係向邊面收唔係向右手邊收，係向左手邊收到差唔多熄火，仲有少少火嗰個位置就啱㗎啦。OK。好啦，嗱而家呢就響鐘啦，咁呢我就熄細個火佢馬上。跟住然之後呢，
我哋就揭開個鑊蓋啊，加啲嘢落去嗱。而家睇唔睇到啲飯啊？仲有大概係個面頭有大概有1成到啊，咁咧就係有少少好似生骨嘅狀態嘅，咁其實係啱嘅。OK， 嗱，咁我而家咧就放肉餅落去啦。咁咧嗱，我俾大家睇下我隻羹，睇唔睇到？唔黐嘅，點解咧？嗱，呢個有個巧妙嘅，有個技巧嘅，就係咧放少少油落個羹面嗰度啊，揩一揩佢。咁咧佢就冇咁容易就即係黐住啲肉餅㗎啦，咁就好方便嘅。OK， 嗱，咁因為咧要保證大家都知道嘅豬肉要保證熟係咪？咁佢密度即係而家整肉餅嘅密度又咁高，所以咧點解我要用匙羹就係因為盡量咧就抿平佢。嗱，大家睇到我動作嘅抿平啲嚇，咁咧就抿得佢薄啲。啊，點解咧？抿得佢薄啲，佢越薄咧，佢就越容易咧，就係即係越容易咧，就係熟嘅。OK， 嗱，大家留意我嘅動作啊嚇！我俾大家睇下，因為咧鏡頭關係啊，我成日嗰隻手咧都阻住嘅。嗱，咁啊唔使心急嘅嚇，唔好一嘢咁倒晒落去，係逐忽咁。倒落去好似抿灰咁樣，咁抿灰呢個夠晒全神啊！呢個形容啊 ，OK， 嗱，因為我已經收到好細火㗎啦，咁所以呢，我可以隨便慢慢 ，OK， 慢慢咁樣去抿佢。咁因為呢，我而家煮緊嘅係一個3人份量嘅焗飯，所以呢，放嘅豬肉亦都係比較多嘅。OK， 得唔得？嗱，一路係咁抿佢，抿到抿平為止。OK， 咁呢啲豬肉呢就保證好容易熟噶啦。好啦，跟住呢個時候就出動呢個秘方咯喎，就係豬油啊。OK， 唔使多嘅，大概你見我咁樣繞圈呢，其實都唔係好多，大概都係2茶匙到，應該2茶匙都冇。OK， 跟住然之後放鹹魚落去，擺翻正佢。OK， 嗱，我為咗要清楚咁去示範一次，咁所以呢。我動作咧就比較慢嘅，咁但係如果大家即係純粹食飯計呢，個動作就唔該快啲啊嚇。OK， 嗱就咁樣，好啦，擺好咗之後呢，鋪啲薑絲上面。OK， 鋪啲薑絲上面。因為我中意食薑，所以鋪咁多。如果大家唔中意食薑呢，幾條都夠噶啦。最緊要係鋪喺個鹹魚面。OK， 好，搞掂啦喎。跟住冚蓋，跟住然之後點啊？大家如果睇過前2個視頻，應該就清楚噶啦。圍毛巾嚇，圍毛巾嘅作用係乜嘢啊？等佢呢更加密封，尤其是係嗰個出氣嗰個出氣孔。一定要封住佢，咁呢就可以等佢呢，就密封一啲，等嗰個煲裏邊呢個温度就更加高。咁呢個時候呢，通常呢就係15分鐘嘅，15分鐘嘅 OK， 得唔得？咁但係因為我先頭已經擺咗咁耐，咁同埋呢就係話我講嘢講咗咁耐，所以就扣減翻佢。13分鐘，12至13分鐘到 ，OK， 得唔得？好，咁唔使理佢噶啦。咁我拉翻個遠 shot 俾大家睇下，大概個形狀係點樣，同埋睇下個火，個火嗱，個火睇唔睇到？好細嘅咋，其實佢已經係差唔多熄嘅咁上下噶啦。嗱，我已經係幾廿年試過好多次噶啦，所以呢就唔好質疑呢個火
咁細，煮唔煮得熟飯，蒸唔蒸得熟啲嘢㗎？點解我要圍毛巾呢？個原因就係等佢唔會漏氣，冇咁容易漏氣。然之後呢，就令到呢嗰個煲裏邊嗰個高溫係保持得更加耐。OK， 咁嗱，而家我再講一次，就除咗嗱，先大火就煮5分鐘啦，跟住然之後而家細火，最細火差唔多熄火為止，就焗佢係15分鐘啦。跟住然之後熄晒火之後呢，再焗多佢5分鐘，即係總共係20分鐘，乜嘢都熟晒。我已經試過無限次嚇，包括我幾歲開始學煮飯嘅時候。咁無限次係乜嘢意思呢？就係話我保證你嗰個飯焦係剛剛好，而且喺咁嘅情況之下，有肉汁滲咗落嘅情況之下，會有1、2個5蚊硬幣嘅地方呢，因為佢集中咗嗰啲汁喺嗰個位呢，就可能會燶啲嘅嚇。其他嗰啲係金黃色嘅飯焦，好靚。OK， 我再講一次，點解我要落豬油啊？因為落咗豬油之後有2個作用，第一個呢，就係令到啲飯焦更加起得更加靚。OK， 第二呢，就係落豬油溝飯溝米啊，講緊嘅係煮米，唔係你煮熟咗之後溝飯喎，係你落豬油落去煮飯。佢有一個好得意嘅化學作用，就係乜嘢呢？可以令到啲米飯煮出嚟更加甜、更加香，係真係甜嘅。原本嗰啲飯你都唔覺得佢好甜，但係你加咗豬油落去煮呢，就好鬼甜嘅。我唔知點解啊！有咩科學家嚇，我嘅觀眾嚇，即係睇到嘅有咩科學解釋，麻煩大家講翻俾我聽。但係我幾十年嘅經驗就係咁樣。OK， 好嗱，咁咧呢段咧就過一段落啦。突然間我煮好咗啦，排好位啦，我再俾大家睇下一個 close shot。OK， 好啦，大家咁呢就焗完嚇，用細火最細嘅火就焗完呢個係15分鐘，跟住然之後呢，再熄咗火之後再焗多佢5分鐘啊。咁啊而家響鐘啦，咁我哋揭鐘睇下，即係焗個飯嗰啲毛巾特別好聞嘅。我係咪變態啊？通常中意食嘅嘢，中意食嘢嘅人都會有呢種咁嘅行為嘅。好，睇下個飯如何先。咦，都 O 地 K 啦。嗱，咁啊，俾大家睇下點樣去判斷到底呢嗰個飯呢得唔得呢？啊！嗱，而家都有少少濕啊，真係。嗱，但係呢，我俾大家睇下先。睇唔睇到？啊，光嗰頭係咪？睇唔睇到？啊，而家啲飯睇唔睇到係粒粒分明㗎？係咪啊？即係要係一個煲仔飯呢，要咁樣先至可以做到嚇呢個比較好嘅效果嘅，得唔得？OK， 我哋要煲完嘢飯，煮完出嚟唔爛嘅啊，咁就要喺個水位嗰度，即係入嗰個落嗰個米水嗰度要調校一下。記住係點樣啊？如果係臘味飯，即係冇乜水出嘅，或者係海鮮嗰啲啦，遲啲我會整魚腩飯啊、黃鱔飯啊嗰啲啦嚇，即係冇乜水出嘅，咁你就可以係去到0.8份水。但係如果係譬如話肉餅啊，譬如話係排骨呢啲會出大量嘅出水嘅呢，咁呢你就要將嗰個米水呢個份量就調節到去剩翻0.7份，得唔得 ？OK， 嗱，記住呢個小竅門啊，唔好係唔係都係放0.8水，0.8嘅米水呢，唔保證你一定煲好煲飯㗎。有機會係煲爛飯㗎，點解啊？因為你啲材料會出水㗎嘛。OK， 得唔得？好啦，嗱，跟住落嚟呢，我就俾同大家即係砌埋啲菜佢啦。OK， 嚇，咁啊砌埋啲菜佢啦。咁就用我先頭嗱，睇唔睇到啊？我擺咗成半個鐘頭，係咪仲係好青綠啊 ？OK。咁我呢個呢，就係叫做鄉下撈油菜，好好食㗎，就咁食菜都可以送到飯，神奇啊你！我又中意食嘢，又中意煮嘢啊，咁啊不時都研究下點樣整 ，OK？
所以好多古靈精怪嘢、小技巧，大家唔為意嘅，我都會注意到。跟住即係如果係自己食嘅，我唔係拍片嘅，講真，我就咁掟晒落去就算數㗎啦。就唔使話排到咁靚仔㗎啦。OK， 得唔得？嗰條菜好似捏咗落去唔係好靚仔，擺兩條 OK 搞掂，得唔得？咁跟住然之後，最後尾呢就落啲葱啦。有冇食肉啊？睇到呢個賣相 O 唔 OK 啊？咁好坦白講呢，我呢以前即係老婆都係有病㗎啦。咁呢就係未惡化嘅時候呢，即係佢都可以自己去廁所嘅時候呢，咁我啊曾經出去幫個手同人哋整煲仔飯嘅。咁所以呢，大家即係點講呢？要相信我，一個可以出去賣得煲仔飯嘅人講嘅嘢或者用嘅方法，必定有個技巧嘅。如果唔係，人哋早就炒咗我啦，係咪啊 ？OK， 嗱咁就仲有喎。我次次強調嘅煲仔飯其實呢就好適合呢城市人食嘅，因為點解呢？因為自己整呢，我保證你30分鐘就有飯開。即係就算你普通煮飯，如果你要炒菜嗰啲呢，即係要炒嗰啲其他嘅菜式呢，就因為準備功夫多啦，同埋你要分開嚟做呢，就未必保證你30分鐘有飯食嘅。OK， 除非你下下都係蒸肉餅、蒸水蛋嘅啫。OK， 咁呢，我就極度建議呢，大家譬如話係兩公婆或者男女朋友兩份工作，即係大家都有嘢做，翻屋企都唔知要食啲乜嘢好OK， 出街食又即係又多味精啦，或者係即係又冇咩選擇啦。咁自己屋企玩煮飯仔，我覺得係真係一個非常之美妙嘅事情，即係兩公婆一齊做咁亦都可以兩公婆去撐台腳，冇嘅其他人騷擾，係咪？幾咁兩全其美三全其美，一箭三雕添城市人繁忙生活，喂，我撈肉餅我隔夜撈，或者甚至無懶啲嘅去百佳有啲撈好嘅肉餅，或者凍肉鋪有啲撈好嘅肉餅，即刻整嘅即刻食，係咪？有啲滑雞，係咪啊 ？OK， 咁所以呢，我係極度建議大家買個沙煲就我呢個呢就24寸嘅，咁呢一般出邊賣緊嗰啲就12寸嘅，咁你一人份量，我呢個沙煲呢最高可以係去到煲6個人嘅份量 ，OK， 6個人嘅份量。咁就最好嘅就係而家4個人嘅份量就最好。我而家今晚呢就3個，我3仔爺爺食 ，OK。咁你買翻嚟自己煮 ，OK 得唔得？好快脆嘅咋，喂，又可以增進感情，又可以快速開飯，又可以多選擇。喂，唔係淨係排骨肉餅滑雞㗎，其實如果你識整咗之後呢，你就可以整魚腩整呢個黃鱔田雞甚至無其他嘅菜，即係其他嘅材料都可以入贊嘅。咁睇下你自己研究同埋中意食啲乜嘢啦。OK， 得唔得？咁片又拍完啦，咁我梗係要開飯啦。臨開飯之前，俾個 close shot 俾大家睇下呢個肉餅得唔得先？大家覺得呢個肉餅如何吸唔吸引有冇肉？有冇食肉咁呢，其實呢個真係好簡單。如果我要拍視頻，要展示好多嘢或者講好多嘅原理呢，真係好快有飯食嘅。OK， 5分鐘大火煮飯，15分鐘細火焗飯，5分鐘再焗一焗，跟然之後食得。你心急嘅話，連嗰5分鐘都唔使，係嘛？咁連埋如果你雙爐頭嘅話，喂，啲25分鐘之內你做乜嘢都得啦，係咪啊？所以係一定保證到你25分鐘至到30分鐘一定有飯食嘅。OK， 咁唔講啦，咁再俾大家睇下流下口水先。我都話我係出去賣過煲仔飯嘅，所以呢，即係應該唔會太差嘅呢啲賣相。OK， 好啦，咁我去食飯啦，拜拜。